小學3年班有一次無意中見到我媽咪換衛生巾嗰下產生咗興趣，因為我又唔係冇錢買，但係我好中意借到嗰個快感咯。歡迎收睇港男港女，我係 Hanky 生。係，我係 Amber，咁咧就問你一個可能有少少尷尬問題，你有冇試過問人借 M 巾啊？有，梗係有啦。咁中學嗰陣時突然間嚟 M， 又或者可能做嘢咁，都會問人借 M 巾。咁你突然間女仔話嚟就嚟噶啦嘛啲嘢。女仔的確話嚟啊嚟，估唔到你都讀到個大學喎，知識分子嚟喎，原來你係。我都估唔到你做到小三添。今次我哋嘅嘉賓咧就係同借 M 巾呢個故事係有關係。女仔陣間話你知。好啦，我哋叫紅人出場。紅人，Hello， 大家好。聽你把聲似男仔啊，咁啊，你係男定女啊？問清楚先。男仔。男仔嗰陣時就貪玩啦，因為我又唔係冇錢買，但係我好中意借到嗰個快感咯。你借 M 巾有快？唔係，我問清楚，你係中意人哋嘅 M 巾，定係你純粹中意借完嘅快感先？中意人哋嘅 M 巾，如果借到咯。因為個 M 巾如果買嘅就冇意思啦，佢要借咗係一啲女仔嘅 M 巾，佢先會覺得開心。我多數都係着便服嘅，我唔會問着校服，大概30零40歲到。淑女、姐姐、姨姨咁樣嘅。你幾大啊？你自己年紀？20零歲咯。點解要借 M 巾？你借錢唔借 M 巾？你問人借錢我都仲理解。因為其實我由細到大，因為一啲問題啦，其實我自己係想做女仔嘅，但係又冇勇氣做手術，所以就嘗試過好多女仔唔同嘅嘢咯。我係對長褲同埋水靴有興趣，其他都冇興趣。見人哋着水鞋咧，尤其是高筒嗰啲咧，自己本身中意水鞋都中意啲牌子，唔中意啲普通。有2個牌子大牌子嚟嘅，我唔係純粹中意對水鞋，我係真係中意佢嘅 design 啊，好靚啊！我覺得佢哋嗰啲，其實我明白着鞋係着襪係吸汗啦，但係見到女性着水鞋咧，着好多層短褲啊，着對襪仔喺裏邊咧，我成日都覺得見唔到對襪仔嘅。好有神秘感。咁你有冇試過咁樣着出街啊？冇，唔敢定係唔敢？哦，即係你想嘅，不過只不過人哋睇到唔係咁好。係啊，你哋都知道咩叫跨性別㗎啦？呢個係我個人主觀答案啊，因為我識得有啲跨性別嘅男啊或者女啦，我得出嚟嘅結論咧，嗰個人本身係靚仔又或者靚女嘅話咧，我覺得係變性 OK 嘅，因為我睇完之後咧，哇，變完性之後仲靚仔喎，仲靚女喎。係啊。但係我睇過發覺，原來本身如果唔靚女嘅，千祈唔好變性。呢個講真嘅，因為我身邊有識一啲朋友，我唔敢同佢哋講，但係我覺得我唔係話外貌歧視定係點，因為我自己就係知道自己唔靚，所以我冇去。如果冇，咁就變咗。哦，即係你其實你心裏面有呢一個傾向，想去變成女仔嘅。係啊，喺性別上。但係你就覺得自己先天嘅條件令到你冇去做呢樣嘢。但係你身邊有冇朋友係變咗性㗎？有一啲我覺得仲靚仔過以前。的確有啲人係有啲易服癖嘅，咁但我唔知道佢哋會唔會對呢個女性用品啦，例如 M 巾咁私密嘅用具都試埋啊，但甚至乎會有啲除咗啲棉條啊咁樣，咁會唔會係因為你想更加透過呢啲女性嘅特徵嘅工具去 emphasize 去強調我而家係女人啦咁樣咧？咁我又唔會，因為我都好清楚自己，我唔係想做手術嗰類，即係我要星期1至5就係第一個自己，跟住星期6日又做翻第二個自己咁樣咯。哦，星期6日先至做女性嘅嗰個方向嘅。咁你做女仔嘅星期6日，你係會做啲乜嘢啊？我會去一啲蘭桂坊啊，或者係旺角啊，即係一啲比較多外國人嘅地方，跟住再襯翻個女裝咁樣。即係你會着全女裝嘅，即係裙啊。係啊。即係其實簡單啲，你係純粹中意女仔衣着 cutting 一啲 design， 但係你又未完全係想成為一個女人。我明白佢嗰種經痛係痛，一定辛苦過你下邊佔住嚿嘢啊嘛！我相信。我唔知點解會
enjoy 下邊佔住嚿嘢嗰個感覺咯。但係我又忽略咗女仔嗰邊同你好 enjoy 下面佔住嚿嘢揞住嘅感覺嗱。老實講嗱，其實即係好中意試唔同嘅嘢嘅。佔 M 巾真係未試過。其實可唔可以講下，即係尤其是有啲男觀眾唔會知嘅，佔咗 M 巾係一種咩感覺咧？好似做咗尿片咁咯，有啲局促咯，有啲局促。因為其實我自己有研究過一啲安睡褲嘅，裡面有幾種牌子嘅，某一種牌子係特別薄，而某一種牌子係特別厚，佢冇中間我又發覺。研究得好深入。咁你中意薄嗰個啲定係中意厚嗰多啲？厚嗰多啲，因為你中意有嚿嘢啊嘛。係啊，哇，咁得意啊！你由幾多歲開始係咁樣？小學3年班有一次無意中見到我媽咪換衛生巾嗰下，產生咗興趣。喺無意中見到嗰時3年班唔識，都幾深刻，因為我有唔印象喺北區嗰邊嘅。正常男仔打扮係一件波衫啊咁樣。我幫我個朋友，佢有啲唔舒服咯。你有冇收穫啊？有。點解你會俾人 po 上網嘅？其實佢話俾人哋影咗，但我唔知咯。即係你喺同一時間問咗好多當時嘅人。係啊，即係 A 區問完走去 C 區，跟住走去 D 區，跟住走去 E 區咁樣。喺唔同嘅街道、唔同嘅部分去問人借嘅，大約問咗幾多人借嗰一日？我諗20-30人咯。有幾多人真係借咗俾你咧？我記得都有幾個咯，2-3個咯。咁有冇啲係有喺手，但係我覺得你好似怪怪地，我唔想借俾你咧？曾經有試過。係你哋嘅對話點解佢會覺得你係有唔妥咧？因為你個理由好充分嘅，我幫人借。佢係話過分擔心，其實佢個心態係好啊，我覺得。有啲人係我覺得佢心態好好啊，使唔使幫你攞埋類似俾個女朋友啊咁樣？我擔心你唔方便攞入去，仲要問埋你啊，使唔使幫埋你？我覺得 OK 喎，幾好，幾有愛心。咁但係就所以你就話唔使啦咁樣。係咯。當你話唔使嗰時仲古怪。佢就覺得你有啲警棍啦。係啊。其實 boot 我都有咁嘅經歷。問人借 boot。唔係，即係我會用一啲理由去問佢，我想知道呢對 boot 嗰啲資料咁樣，跟住問佢哋攞電話或者 Instagram 啊，跟住傾偈啊，跟住我最後會同佢坦白翻嘅。對佢坦白，其實我自己都對 boot 好有興趣嘅，對女性。咁係咪好多人都覺得你好奇怪啊？係啊，但係我最後係可以揾到2-3個做到知心嘅朋友，都幾有愛喎。即係我會同佢講，我呃咗你，其實我咁。曾經有一個女性仲同我講，我覺得你唔係問 boot 咯，我覺得你係為咗識朋友先咁樣做。即係如果有人行埋嚟咁樣做，我都有呢個懷疑咯。我覺得你兩樣都有。都係嘅，我本身都冇咩朋友。但你係咪想同女仔做朋友多啲啊？咁你嘅性取向咧，你係男定係女啊？都係女仔。即係你如果要拍拖嘅話，你都會選擇女仔同你拍拖。係啊。咁其實你唔係想做女仔喎？唔係啊，我聽過噶，男性有女性傾向，但係中意女仔。擺咗上網，你會唔會影響咗你？日後我唔應該咁樣做，或者其實我覺得冇所謂，我自己做緊我自己嘅事，我又唔係犯法。我其實嗰下係好驚，跟住我隔咗一排冇做嘅，但係唔知點解都忍唔住做翻。係，因為犯法又唔係犯法嘅，只不過有啲人咧一定會覺得你好怪雞啊。我嘅問題好奇怪，因為其實我覺得着水鞋係要着襪啦，呢樣係人都知啦。但係我唔知點解成日都覺得女性咧，你夏天襯水鞋都係着短褲咁樣啦，見唔到對襪有一種神秘感。因為你着襪褲啲反而或者攝埋條褲啲反而冇乜嘢，但係我有段時間，我細個有段時間我都覺得好奇怪，點解睇唔到襪嘅？後尾我先知道原來有啲聲稱叫做船襪，咁就係原來係中間畫一個窿咁樣，同隻鞋 fit 翻 size 咁樣咯。隱形襪啊嘛，係類似嗰啲啦。多謝你嘅分享先啦。女仔有冇咁嘅傾向，即係想做男人一啲嘢？冇，你想做女仔一啲嘢？唔係，我想試女仔一啲嘢咯。你想試啫，但係你唔係想成為女仔。係啊，我唔係想成為女仔。係你想好奇嘅有啲咩感覺咧？但係嗰種係有一種少女嘅心嘅，我自己覺得。應該高少啊，有一件藍色嘅裙，我真係想着，連身裙嚟嘅。咁我又冇呢個經驗。係啊。我真係未試過有呢個諗法，女仔有冇啲男仔嘅我想做啊？有一個，唔係，有一個，我想試下做男仔擺入女仔嘅時候係咩感覺？我想知咯，我純粹好奇嘅啫，我唔係想做男仔，只可以係我只可以等我下一世啊，同埋或者試下道具咯。可能遲啲個科技發達咧，有啲儀器俾我感受下，可能有個 VR。嗱，我諗最接近咧就係你搵個男仔，跟住你塞隻手指入去。哇，好核突啊！
我最接近噶啦，核突啊！最接近噶啦。咁啊，希望你嚟緊個科技喺你即係百年歸老之前，可以試到呢樣嘢啦。我都好想試嘅，我一直好好奇想試女仔嘅高潮到底係點？點解可以 last 咁耐？點解男仔嘅高潮 last 得相對冇咁耐？咁啊，我哋多謝佢嘅故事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有啲咩癖好啊，咁啊都不妨同我哋分享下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以上嘅節目係經過刪剪嘅，如果想睇足本版咧，就記得加入會員啦。加入咗會員之後咧，仲可以入埋我哋嘅 TG Group，同我哋分享個故事嘅嘉賓傾下偈。咁啊，如果你有故事啊，記得 WhatsApp 同我哋分享啦。而家就訂閱同加入會員啦。